到烏。蝦仁到烏，大家你哋點啊？係咪淨係得我自己講？我自己得係。多謝你哋啊！唔使翻返去我就好咗。咩意思？大家好啊！多謝你哋，今日就過嚟接受祝福嘅。多謝牛仔。呀，而家唔使少啲喺電視度出現，咁樣就感受多啲。咦，係咪聽到我講嘢㗎？邊個字？多謝你哋，多謝。哎呀，我唔幫你而家 Iris 啦。係咪好少呢個打扮？青春常駐。係陳生你好，陳生。Oh, thank you. Oh, so sweet. 可能係啊，咁咧就因為少做幫人嘅感覺都幾有趣，即係而家咧就享受多啲做自己，咁就嘗試打扮多少少。6年前你拍片，今日我同你多謝你係師兄定係親？講嘢，我有講嘢㗎嘛，係咪啊？幾時？你冇啦，應該會搞一個小型嘅聚會咯。咁到時都係嗰句啦，同我嘅lifestyle 一樣，我哋見到就見啦，好唔好？收到通知就收到通知，收唔到通知就另行通知啦。係啦，我真係自在鍾意同大家傾下偈，想陪下大家一齊成長嘅啫，就好努力做好自己有得做嘅事情，係咪啊？而家做緊咩？最主要咧就過緊生日咯，係啦，好細聲，真係咩？好細聲，定係點樣教㗎？而家冇，好想見我，你見緊啦？你好啊，你好啊，樂係咪得啦 ？Where are you？喺你個心度，你個 icon 咁得意嘅，多謝。點樣加入我視像要求係咩意思？我唔係好識嘅，其實我過嚟淨係，咦，仲有1分鐘嘅，仲有1分鐘嘅，仲有1分鐘嘅。呢個就之前就手機，而家咧就再翻少少。好似白翻啲，已經好掛住。多謝你哋好有心思，我都有睇你哋整咗好多唔同嘅嘢。記唔記得我？多謝係啊！我希望盡量可以幫到達成每一個人嘅願望，因為你哋開心我都好開心，我都知道要咁樣去呢個形式去見大家都唔容易。都係啊！生日快樂 ，Happy Birthday to me！ 係啊，你唔可以同我唱，你要同我唱，你要面對面同我唱。我見到你 icon 啊，細細個睇你，我細細個睇你，我細細個睇到而家都唔細個。見到啊，欣欣係咪嚟？欣欣18，幾時會有活動嚟講咧？咁就密謀緊，應該20幾號嗰個星期，其中有一日會同大家有一個小型晚宴啦，好冇？小型晚宴跟住就擺大壽喎，跟住就講笑啫，係啦。咁希望同大家食餐飯咁樣啦。雖然我都唔知嘅，即係因為我哋好多時都1秒3000轉嘅。多謝你依，我唔係依，你依，我唔係依。多謝 I love you Q。又喺度喺大家嘅心裏面，係啦。呀，係咪今日生日？等我諗下先。如果開心嘅話，日日都係生日，係啦。30
數10，俾晒。我而家喺你嘅心度。安仔喺邊度？你講緊 Toy Story 嗰個嘛？Hello Katie， Hello Katie。多謝生日快樂，邊個生日都幾有趣。多謝，嘿，收咗啦。都有睇，都好努力咁樣做自己，用翻龍媽嘅身份係第一個觀眾嚟講到，好唔好？幫你姐姐，多謝你都要每日都咁開心嘅出嚟。可唔可以 hi 群 ？Hello 群 ，Hello。喺平衡時努力。當時係點樣選中做過？係命運選。係命運啊！嗰陣都仲好細個，而家都好細個，都冇乜點樣諗點解會突然間做歌嘅，即係你唔會覺得有一個角色可以做10年，咁然後做下就做咗自己屋企出嚟，係咪？你係咪單身？Just 多謝依世一版睇唔到上面嘅，係啊，睇唔到上面啲朋友仔講嘅嘢咯，睇唔到啦。嗰張係咪自己拍？喂呀，其實咧即係我都好成日都係大家咧都好想叫我化一次妝，咁我想嘅，我真係想嘅，但係大家都知道我係一個好執着嘅人，即係如果啲片嘅質素咧唔係我想咁樣咧，咁我就會拖好耐㗎啦。同埋我係太多嘢啦，我係中意自己買好多唔同嘅嘢，咁但係咧就唔知由邊度開始可以講俾大家聽。我同你差一日生日，你聽日生日快樂，係咪食咗朱古力？呢個個長食唔係，呢個係純善品嚟。你 friend 你哋真係好得意啊！咩係長 role play 我冇睇，會唔會同我講？有咩比心？生日快樂，祝我自己。咦，你好想我有男朋友喎？好多個㗎啦，等我諗下先。我有我隻狗啦，我有好啦。我鐘頭啦，Easy 係啊，你哋好啊，多謝你哋好奇你幾高，你着唔着高踭鞋嗰陣咧？唔着高踭鞋嗰陣就165彈性嘅，即係可能起身又高啲，跟住有時就矮啲咁樣咯。咁我食下飯出嚟嘅，所以點解會喺度咯？係啊，安仔佢喺玩具唔係佢反斗奇兵。奇兵係啦 ，Toy Story 啦，可唔可以俾狗耳仔係點樣嘅？係咪個 filter 係狗耳仔？點樣係狗耳仔？呢個係咪狗耳仔？呢個好似唔係，呢個係櫻桃。呢個我新學嘅櫻桃。多謝你哋嘅祝福，我會收晒你哋嘅祝福，然後擺喺心裏面，再反彈翻俾你哋。希望祝福屋企人可以同我一樣，都珍惜每一個開心嘅時光。多謝，最緊身體健康好重要，冇嘢做就成日都瞓得唔好咯。呢個係貓耳仔，咁狗耳仔情係點樣？多謝天牛，多謝天牛。Hello 晴晴 黐入嚟。Panda 嚟咗啦，係啦，好耐冇見。多謝大家嘅愛戴，生日有咩安排就係開個 live 俾大家見下我個樣，知道我仲安好嚇，因為潛水潛得太耐，係咪？係啦，就係咁啦。多謝希希，我睇咗你嗰張卡好靚，食得好靚。你話遲啲有張實體卡啊嘛，幾時可以再見到我？我哋指日可待。
我哋安排緊。有冇試過暈低照鏡嗰陣？哇，咁靚嘅！我哋正經，我哋正經。多謝 ，Hello Kelly，Kelly 呢個係咩 ？Kelly 係咪啊？我讀得啱唔啱啊？係咪？祝君安好，出呢啲啦，祝君安好。與君同在。不如拍多啲片，我想啊，但係咧，即係拍多啲片呢個係一個好高嘅學問嚟嘅，即係拍得唔好，我唔會俾佢出嚟嘅。所以大家見到我整嗰啲片咧，其實我係用咗好多心思去整，咁所以我又冇我 Judy BB 咁犀利啦。咁我係一個對自己有啲要求嘅，我好努力學習緊。係啊，斯蘭子同咩嚟㗎？介唔介喺鏡頭面前黐爛筷子同踩爛玩具出去鼓勵我哋可以唔使做啲咁極端嘅嘢，我哋可以大嗌一聲或者瞓翻一覺，咁就可能冇 stress， 都明白嘅。而家我覺得大壓力嘅時候瞓一覺或者出去睇下其他嘢咧，會開心好多，係咪？係即係你開下 live 睇下我，佢哋就你抒發咗出嚟，咁就冇 stress 啦。太閒嘅啦，成熟咗好多。唔係，係因為瞓得唔好啊，所以咁。即係如果瞓得好嗰排咧，就係大家見到大結局喎。瞓得好嗰排咧，就係大結局嗰排啦，即係條紋都少啲。因為咧瞓唔着，可能太掛住大家，咁瞓唔着咧就會咁樣。係，下次見你好啊。下次 Iris 閉氣時間好長係咩事？因為我潛水好耐，係咪咩意思？我知道你啊。金城呢片好好睇，俾信心自己。多謝你鼓勵啊！點解 keep 得咁好？因為有你嘅支持同埋你睇我，咁我就要唔可以唔靚，所以好麻煩。係，樣好靚，多謝。Hello from 新加坡 ，Hello from Hong Kong。係咩意思啊 ？Iris 拍片拍成點咁？點解我會轉咗個 filter 嘅？係咪我啱喐咗啊？有冇話俾我聽？我唔識整啊！即係你都見到我係一個唔係太點解我會轉咗個 filter 嘅？冇人話俾我知點解啊？Hi 1010，但係冇人話俾我知點解我會轉咗個 filter 嘅？你冇人話俾我知係點樣轉？俾我知係點樣轉係，因為我唔係應該我話我撳咗個 filter 嘅。有冇人同我講點樣轉翻？好啦，我哋開多幾分鐘，我哋就要。我唔中意而家呢個，我中意自己個樣。Hello， 你係嚟自馬來西亞㗎？你好啊，好啊，我都想等睇自己嘅作品。你冇話俾我聽，冇話俾我聽，我係點樣可以轉翻我個 filter？唔係呢度轉嘅，有錢，可能喐到。我唔中意 filter， 都掛住我個海獅公仔係咪照住你、照射住你？我都好中意呢個海獅公仔嘅，出邊好難買嘅，係咪？我好少見咯，我第一次見咯。你喺直播撳走佢？請問係邊個位置可以撳走到佢啊？因為係咪呢個？我咪撳咗啦，好似仲衰咗。呢個唔係嚟嘅，轉下就越嚟越靚咁樣轉。三，咪就係突然間多咗個 filter， 我覺得唔好睇。如果你Kelly 咩？你好啊 Wing Wing， 希望你可以進步，同埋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因為大個之後仲有好多嘢要面對，你就發覺讀書係一小步，係啦，第一步。俾我聽點樣可以轉個 filter， 而家個妝好睇。轉完個 filter， 我就睇個嘴都喺度，你見到我嘴？我唔中意呢個 filter。我咪轉翻啦，都好似點解嘅？加油啊 Kelly！ 加油啊！但係希望你同我一樣，瞓醒就係一日新嘅開始。Iris 大個女第一次一個人出嚟。咪就係轉吧。
掛唔掛住當初幫完嗰陣個青春美人？好清潔咯，又唔好話掛唔掛住嘅，因為每一個時期嘅我都係經歷緊唔同嘅嘢，所以先成就嗰個我。係啊，到底係點樣？用呢個 filter 先食嘅，唔食嘅。對暗號，小勝利佢哋都喺邊？你未講乜暗號？你好啊 Chloe，祝你身體健康。向左碌，左喺呢邊。我左可以都幾錯。可以點樣？可以回應。但係我可以回應，但我唔可以向左碌啊！你問話俾我聽。左。做唔到，一陣做唔到，唔係一陣做唔到啊 ！Hello， 係我好多人係因為竟然有得免費睇，開心就好咯。扮得正，係癲狗哥，因為報我個小報咩？唔係啊，我後尾識咗個。多謝你讚，因為你品味好，所以就知道件褸 hold 得住我唔同。但係好啦，咁我哋今晚開 live 可能因為我生日仲實期嘅，係使唔使我暑期功課？咁我就快啲完我嘅 live， 跟住你就可以即刻嘭一聲去做功課，我陪住你一齊做。好，但係麻煩點樣去？熄咗，我咪熄咗喎，佢自己轉喎，咩都冇喐過，好得人驚喂，救命啊！救命啊！轉咗啊喂，鬼啊！喂，有冇人話俾我聽點解轉到咁啊？多謝。希望大家都咁靚，唔係我轉完我冇喐過，點解會咁？我冇喐過，點解會轉到咁樣？係咪向下？係咪向上？咦？多謝 HBD， 咪有乜人話俾我聽？好尷尬㗎，白麵包青天喎！而家變咗古早味啦，大家冇人解救我，有冇人解救我？白到咁樣都俾我氣真。嗰下，會唔會係咁兩下？都冇人解救到我嘅喂，大家多謝大家，但係可唔可以解救我？點樣可以？多謝，係因為我籌到啱，但係每個人都欣賞自己，識得欣賞自己就得㗎啦。佢大個嘴喺度，唔係啊！我想熄咗個 filter，我唔想熄個 filter。有冇人識得向左向右 slide？ 如果喺直播進行中，點擊畫面底部嘅特效，收咗一個閃爍，向右滑 ，OK。一個閃爍，呢個係啊，你好聰明啊！完成咗啦，耶！我真實樣咯，因為我個嘴轉咗。Sorry， 我都好少開。哦，呢個就係咁樣。平時中意用嗰個咧係，哇係，呢個係點㗎？呢個係小心做翻最正常嘅。好啊，多謝你哋啊！咁我哋開多2分鐘啦，好唔好？已經接收晒大家嘅祝福啦，感覺係幸福快樂，傳遞埋幸福快樂，大家變 AI。係啊，咁我努力，除咗做 Iris 之外，就
做多啲你哋嘅 Iris 啦。嘉樂唔知道啊，呀，開心就好啦。多謝你哋嘅祝福，欣欣會繼續快高長大，喺你哋愛裏面成長，好冇？有冇睇電視？你話俾我聽有咩好睇？唔係開始話 filter。你自己鍾意自己做得開心就得啦，多謝多謝，會唔會好似大媽？呢個唔係 filter 嚟，醒啊！呢個唔係 filter 嚟㗎，知道生高生高，點解好介意係咩意思啊？咁我哋今日嘅 live 就去到呢度啦，87已經完成，一陣繼續過餘下嘅30幾日子，我哋好快會同大家再見，希望8月尾可以親身見到大家，好唔好？多謝你哋嘅祝福，我都希望每個人都繼續開心快樂。拜拜咁多位，再見。都講多謝，多謝。